灰瞻禮四旬期就到啦，咁佢哋叫我齋戒。聽到以撒意亞先知講個齋戒係好似同我哋好唔同嘅喎。我哋講四旬期嘅齋戒唔好食啦，一日食餐啦，Ash Wednesday。但呢度嘅齋戒唔同嘅意思喎，講好多有啲咩嘢。我講兩樣嘢俾你聽一聽。有一個女小學嗰陣時翻到嚟屋企，同媽咪話：我好肚餓啊！媽咪話：點解你會肚餓嘅？我劈住一個幾豐富嘅午餐俾你㗎。佢話係啊，但我有一個同學冇午餐，咁我同佢分咗。呢個嘅齋戒好唔錯。我哋話我哋出去食嘢食少啲啦，即係我個女好中意講嗰陣時，佢話食少一碟點心啦，個碟點心8個幾就捐咗去啦。即係齋戒第一嘅齋戒就係唔好犯罪。但係呢度以撒意亞先知書講得好得意，好靚。我所中意的齋戒豈不是要人解除不義的鎖鏈，廢除軛上的繩索，使壓迫者獲得自由。呢度如果我哋唔做呢，就有冇犯罪啊？我哋冇見到人哋肚餓冇分糧食俾佢，其實係犯咗罪嘅。犯咗咩罪啊？自然行為上的過失，應該做嘅嘢冇做到 ，sin of omission。呢度以撒意亞先知書其實提醒咗我哋，唔係淨係應該做嘅好事冇做。齋戒第一個條件，最基本嘅齋戒就係唔好犯罪。但係我哋唔好犯罪，其中一樣罪我哋好少諗嘅就係應該做嘅嘢冇做到。另外一個罪我哋好少去諗嘅就係我哋應該做嘅嘢冇做到。我哋身邊嗰啲人睇到你天主教徒都冇做呢啲嘢。我哋立唔到，我哋冇做到為基督嘅福音作見證。呢個唔係話想話我哋點樣唔好，係想我哋提醒我哋，以撒意亞先至提醒我哋，你可以做得更好。因為再加上保祿嘅書信咧，你就更加清楚。保祿書信話冇法律噶，咦，唔係冇法律，點會明明10誡寫到明啊？但係保祿話你一生一世所有嘅私人行為都係只係做好事，做好事冇法律限制你噶，任你做幾多好事，冇法律限制你，所以你係一個完全自由嘅人。你只做好事，個法律根本掂你唔到，你唔係俾個法律綁咗，但係好自然咁，好似呢個細路女咁，即係見到個同學冇晏晝餐食，就將自己個身我分咗俾佢，冇諗到話佢呢個細路仔根本唔會諗到係呢樣啱定錯，呢樣係咩？好自然咁去做，自然做到冇話哇呢個做呢啲嘢有上報嘅，做好事做到我唔覺得係做好事。That is really good。做到咁樣嘅時係完全自由。其實舊約好多嘢係呢篇以撒意亞先知書係直情。即係保祿宗徒嗰啲書信咧，喺嗰度已經默默顯現咗出嚟㗎啦，唔係淨係話唔好做壞事，因為你做到咁樣嗰陣時咧，天主自然會照顧你。記唔記得啊 ？Blessed are the merciful， 慈悲憐憫人的人是有福的，因為他將得到憐憫。呢個係真福八端一段好清楚嘅，憐憫人的人是有福的。因為他將得到憐憫。咁你睇下身邊嘅人又需要乜嘢？點樣學啊？求聖母咯，聖母能夠喺一個慶祝結婚嗰度睇到主人家冇走啦，喂仔啊，主人家冇走啦。咁耶穌話：我唔知喎，我時候未到喎。咁啊，聖母覺得時候到啦，叫嗰啲僕人啊。佢叫你做乜就做乜啦，咁耶穌亦都好 OK。咁啊，第一個奇蹟，若望宗徒福音入邊第一個奇蹟出現啦。做好事永遠都冇法律管制，係完全自由嘅。聖保祿咧就講得好清楚嘅，即係我夢啲冇用花言巧語，冇用啲即係好動聽嘅話，
只係靠天主嘅德能，天主嘅話，咁就佢用耶穌基督在十字架上，天主話俾我聽嘅嘢，已經好清清楚楚講咗出嚟。愛這個世界，甚至生下獨生子來，不是審判世界，而是使世界得到得救。好清楚啊！有陣時呢個好多人話，我唔想做嘢俾人睇啊，因為俾人睇到咧就冇咗報答啦。咁呢個唔係啊，呢個嗰個心態嘅問題。你做呢樣嘢係想俾人睇啊，定你想俾人睇嚟讚美你啊？定想你俾人睇到而讚美天主？咁呢個好清楚。個光係邊度嚟噶？係耶穌基督嚟啊嘛。你是世界的光，你是地上的鹽。但係呢個光原本係耶穌基督到嚟，跟隨佢，耶穌嘅光就照咗喺你度。咁呢個變成咧，就係你個光咧，一定要俾人睇到。好啦，咁呢度自己要諗一諗，天主俾你做地上嘅鹽，而且要你唔好失去味。啲鹽近時冇雪櫃咁啊。做冬就食咩啊？我哋做冬係食乜嘢？主要臘肉啊，即係嗰啲啊吓，因為嗰陣時臘到幾就開始啦，啲天氣凍啦，嗰啲臘肉開始啦，咁啊做冬嗰陣時咧就可以做好晒啦。所以鹽冇嗰陣時冇鹽咧，冇法子做呢啲臘肉啦。世界嘅光，你唔係將個光嗰啲燈擺入床下底噶。建在山上嘅城咧就係咩啊？我哋呢度好少人諗到啊！我哋山上嘅城又好似嗰啲 lighthouse， 即係隻船行過，見到嗰座城喺個山嗰度，就知道我哋大約要行邊條路，即係嗰隻船要行去邊度。所以山上嘅光係咪隱藏 ？OK， 天主俾你做地上嘅鹽，世界嘅光，建在山上嘅城係為乜嘢啊？對你自己係為乜嘢啊？你好在以前咧，我哋好多時都諗咗就係我係地上嘅鹽，我係世界個光，係。天主俾你做地上嘅鹽，世界嘅光，但係你做世界嘅鹽，世界個光，問下自己，首先你為什麼是天主教徒？我做天主教徒就係同基督建立一個好關係，能夠完成天父賜俾我哋嘅使命。我哋做地上嘅鹽，世界個光，係山丘上嘅城市，唔係淨係為你自己，係要你成為天主手中嘅和平工具，醫治人嘅工具。係基督手中教導人嘅工具，吸引人歸向上主嘅工具，打開他人嘅心扉，接受上主在萬世之前賜俾佢哋嘅恩賜，使大家都可以成為大地嘅鹽，世界嘅光。所以呢啲恩寵，成為地上嘅鹽，世界嘅光，成為建上山丘嘅城市，係天主藉着聖洗聖事、堅振聖事同埋聖體聖事，係俾你做好似蠟燭咁燃點自己，照亮他人。我喺呢度再抄咗兩句詩都唔同作者嘅，唔同詩嚟嘅。蠟炬成灰淚始乾，替人垂淚到天明。呢個就係基督徒啦，將自己燃燒自己，點起人。哀慟的人是有福的，因為他們將得到安慰。